最近海鮮食得太多啦，今日嚟食個河鮮。咁啊，李八板啦，幫我哋點幾個地道啲嘅。有嗰啲暗波魚啊，有啲鯉魚，有金塔沙，有花魚。阿叔嗰啲咩魚嚟㗎？嗰啲係筍殼，呢個就係啱哥。啊，主角嚟啦！哇 ！Hello， 又係我阿餅嗱。單睇呢個菜牌，我就問你地唔地道先。全部周圍就係工廠區。到啦，今日食呢間。舅父開㗎，價錢擺晒喺度啦。今日咧有蠔蝦，好大隻啊！雞咧係我哋自己養嘅農家雞啊，都勁快呢個餸菜真係。不時不食啊，河鮮蒸埋一碟。咁哥犀利，咁大條真係平時真係少見。嗱，依家開始係食蜆嘅季節啦，咩都唔使俾，拍2粒蒜頭已經好鮮味啊！黃鱔飯，哦，個黃鱔係咁樣起肉嘅，哇，真係啫喱喎啲皮。呢一雞係4斤幾5斤左右，養咗幾耐啊8日。嗱，蒸花膠你哋有試過未呢？花膠泡發之後輕輕走一走，有再清蒸，好彈好有咬口。蝦辣膏唔使講噶啦，有肯定點嘅。今時今日仲有人爭飯食嘅，你話？乳鴿俾咗沙薑粉落去鹽焗，又香又有鴿味。特色菜釀豆角，應該魚滑。鯪魚滑，似係鯪魚滑。釀豆角我喺度諗，豆角咁幼，點樣挖出嚟釀啲鯪魚滑落咧？你個都係有。佢就係打個棘。呢個真係個創意，好香嘅煮咗未啊？係舅父生咗。我養蓮藕，我成晚都好期待。其實就係蓮藕、木耳、荷蘭豆，你可以理解成一碟又脆又甜嘅炒雜菜。係啊，舅父食完呢幾樣嘢就走去爽。舅父爽唔爽我唔知啦，不過呢餐我食得幾爽。關注我。